家好，又係我。近日我會玩個輕鐵遊戲，就我哋有大把輕艇呢度，不過有啲係示範緊啦，就未必係更好。我哋先攞1071係有標誌嗰個，先攞開嚟。OK，攞咗架車。哇！睇下幾多個嘢我哋可以搞啊！有車燈，我哋有呢啲可以做嘅嘢，我哋睇下點用啊！好，仲有個乘客，不過我哋先開個燈，之後擺我哋嘅電纜上嚟先。OK， 路線我哋會揀751P，有冇751P？睇下呢啲路線幾奇怪啊，冇聽過一定。好，我哋攞751P去天水圍，就我哋先開我哋嘅門啦。點解個燈開咗？我冇撳啊。OK， 之後我哋擺我嘅左鏡出嚟嘅左後鏡。好，生活時間。就我哋準備向前啦，就我哋走啦。開咗車啦，而家我哋去第二個站。咁快到啊！咁快到啊！冇諗過咁快到。好，我哋到邊個站咯？我哋而家到我哋仲喺天榮，呢個一定係上下月台啊！等於呢度係上下月台。呢度有我見呢度有路線圖，喺751P係往天水圍。哦，你好啊！OK， 好，我開門啦，唔使跳個門開。好，收門啦。哦，可以做朋友。OK， 收門啦。好，開車。叮。好，就我哋繼續行啦。下一個站係咩啊？我依家呢度唔知。就我哋繼續。最快可以去走80公里。唔好理嗰啲圓圈咁奇怪啊！睇到有啲手指。好，我哋到銀座。好啊，生活時間啦。走啊！冇聲係正常嘅，因為係冇聲嘅。好，睇下下一站係咩？我係得最驚一樣事，出軌。出軌係我最驚嘅嘢。好啊，我哋喺天湖站。好，開咗門。好，繼續啦。我哋而家轉彎嗰邊。呢個遊戲仲係示範啊，就有啲車嘅門未必，有啲車未必有更多掣可以撳，或者直情有冇車門都有機會冇啊，有機會冇車門添啊，有啲都係示範緊啊，仲係。就我哋而家喺天池站啦，就我哋開門啦。好啊，閂門啦。好，就我哋繼續啦。我係撳一個掣，唔係自己㗎。OK，點
點解我哋要上去？我哋準備上去邊？上去，應該天水圍啊！我估係天水圍啊，應該係天水圍啊。如果唔係天水圍，應該係邊個站？好，到天水圍。不過我好對唔住，就係呢個遊戲又係去唔到友愛啊。雖然751係去到友愛，佢哋有呢個路線，不過唔得，佢哋冇。就好啊，佢哋開門啦。我哋翻返去天永啊。之後我哋睇下有冇一個路線去天永。我啱啱有啊。好，揾下，天永，天秀沙石灣，天水圍，天水元朗，天水小灣，財橋，天日友愛，天水圍，天永，我哋行761啊。好，不過更多啊，呢個遊戲係都有更多。我哋睇下其他車，就我哋先重新再翻返去天永站，睇下其他車係咩樣啊。有啲係示範啊，就唔好講點解爛咗個架車，唔關我事。好，呢個咩嚟？其中一個示範車係一個2卡車嘅第一代嘅，不過係冇門同埋冇座位，好核突。好，之後啊，下一個我哋已經試咗1071到呢個咩嚟？呢個好似係舊啲喎，1070啊，其中一個舊啲嘅車。好，之後到邊架？之後最後一架就係輕鐵先進，就我哋睇下，呢係1004其中一個最古舊最第一架嘅輕鐵，好快。呢個係第4架輕鐵去出生，都有路線啊，幾好啊！輕鐵先進佢哋就都有同一人啦。全部車除開個2卡車係其實係得嘅。而家我哋睇下有咩可以做到啊？點解黃色呢啲嘢？我使唔使撳？可以轉到路軌啊！幾犀利啊！之後我哋可以撳左右。好，就今日我豐年咁多啊！加埋新年快樂，好似個牌寫住咗。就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